邵氏影城，真係咩回憶都翻晒嚟啊！呢位係咪 Frankie？ 係啊，因為呢度係全民造星嘅發源地啊，見證住唔少人嘅成長㗎。係時候完成今次 ViuTV 10週年，繼續炮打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 ，Let's go！ 炮跑 ，Let's go！ 成功啦！哇！真係唔該曬咁多位藝員同事啊！即係其實要完成。等我先啦，8點直落之後，繼續睇我同強尼主演嘅 call。6月 Solo Con Part 2支持。Sir 都加場啦，多謝。加場。仲有我同 Lawman 阿 D 6月份嘅喜劇開場。仲有10月我哋會有團綜。仲有12月我哋有團購。我哋仲 live 緊㗎，你哋係做緊啲咩喺度吞泡啊 ？Hello？ 我喺度同條蕉溝通緊啊，你睇唔到咩？你使唔使驗眼啊？我喺度睇緊佢點樣同條蕉溝通緊啊！你睇唔到咩？你使唔使驗下眼啊？嚇！我哋並唔係喺度吞泡緊啊！你使唔使驗下眼啊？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咧早排咧就睇到咧，網上咧有人講翻呢幾年前啊，有一個 post 就講話音樂會強光襲眼咧。搞到雪盲啊！係咪要俾大人唞下先？好。我就俾你嚇到就嚟聾啊！但係冇雪喎，點樣雪盲啊？你兩個信唔信啊？我信啊！我信佢信啊！我都信啊！但係講你都唔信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嗱，有報道咧就話咧呢一個咧雪盲症咧其實咧係光害性角膜炎嚟嘅。嗱，對眼咧長時間咧俾啲好勁嘅紫外光射住，就會好容易令到個角膜受損㗎啦。不過咧一般音樂會嗰啲紫色光咧其實咧都係焦咁樣嘅啫，好小事。OK，咁你講到咁嚴重啦，我哋有冇啲護眼嘅小貼士或者秘方咧？我有，我係啱有條蕉，近皮師傅去前邊，我教你。皮師有啲突然啊！係啊，咁突然走咗去，咁我哋走咗去啦。我都有啲説話想同大家講下㗎。嗱，上一條 jackpot 問題咧就已經截咗紙啦。答案咧就係 A 係冇女嘅。而家嚟到第二條嘅 jackpot 問題啦。究竟邊一個藝人會教大家用香蕉嚟煮嘢食咧 ？A 就係 Frankie，B 就係 AK，C 就係強尼。大家咧有10分鐘嘅時間可以作答，就麻煩大家啦，可以掃 QR code 作答，又或者咧去我哋 Viu.tv 嗰度答問題㗎。我講咗咁耐啦，唔知佢哋啲圍裙着成點咧？我都好想知啊！差唔多啦。喺現場都表演咗好耐啦，我哋。好彩係每個人着衫嘅風格都有啲唔一樣。我哋繼續好唔好？可能出晒汗啦已經。OK 嘛？OK 嘛？OK，我介紹下個菜式名先。個菜式名叫做咁啫。叫乜嘢？個菜式名叫做香蕉脆脆煙肉。香蕉脆脆煙肉。冇錯啦。不如講解一次成個流程會點樣做先啦？咁佢嘅原料就係有香蕉啦，其實我哋要個蕉皮嘅啫。係啦，跟住咧仲有眼前嘅調味料啦，包括有生抽啦、蒜粉啦、洋葱粉啦、紅椒粉啦、紅糖同埋水嘅，係啦，好簡單嘅啫。頭先你講食蕉皮啊，真係食蕉皮嘅。係啊，真係食蕉皮噶。即係冇真嘅煙肉喺呢度。佢係整到好似脆脆嘅煙肉咁樣。係呢個食譜咧，外國就大推嘅。OK。所以整嚟食。你平時都係揸住有冇人食過蕉皮啊？我想問。你哋信唔信得過可以食蕉皮啊？信啊！佢哋唔信。你講咩？佢哋都信嘅啦。嚟，我哋開始先。開始啦！咁啊，首先咧就要切頭切尾啦。皮師傅，我有冇嘢幫手啊？
你有嘅，你可以將呢啲 sauce 咧就 mix 埋佢 OK ，mix 得勻啲就得㗎啦。好啊，係啦，咁我哋切頭切尾之後咧，基本上我哋就係要去焦皮嘅啫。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會想靚少少，就喺度戒一刀。 OK，哦啊！大家搣蕉皮嘅方法都係咁樣搣啦，你係中意頭尾切完之後咁樣開嘅喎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得到一條蕉可以食啦。你食唔食啊？你請我食，我咪食咯。係㗎你咪請我啊！真係㗎，好好好，啊！我割少少俾你食。好 sweet 啊！我覺得佢。我驚你講唔到嘢。我哋彩排嘅時候成條隊落我口度㗎。第三邊皮師傅好。好。我哋呢邊好落力啊！就每一個我有冇鏡頭都好，我都係咁樣嘅，好睇得到，睇到現場觀眾見到㗎。好，等我哋得到一個蕉皮之後咧，佢入邊咧有啲白色嘅纖維㗎嘛。咁我哋就用羹去刮走晒佢啲纖維。哦，點解要刮走啲纖維咧？係因為啲纖維咧，如果你煮熟咗咧，佢會變苦啊，咁個口感亦都會非常唔好。哦，明白。係。哇，OK。咁你刮到佢好似而家咁樣令立立冇乜纖維咁咧，咁就 pass 㗎啦。哦，我整多條先。刮多條啦，我覺得。好難想像食蕉皮嘅味道喎。你平時喺屋企都係咁樣攞啲蕉皮嚟食㗎？近排啊。啲人食呢個護眼嘅好習橙皮慣。有冇食咧咁？橙皮未試。哦，即係你下次可以上嚟教我哋整橙皮啦。係啊，或者我上嚟煮俾你食，等你試下好冇？好，可以，我試咗先，再俾觀眾 feel 下我食唔食得嘅。 OK 啦，咁我煮住兩條先。嗱，咁我咧就加油啦，然之後預咗個鑊㗎啦，然之後就交俾你啦。好。哦，就咁直接落就得啦。係啊，就咁直接。加油落鑊，好簡單喎！呢個真係家庭觀眾可以即刻學到點樣煮啊！睇嚟呢邊個 sauce 咧都已經攪拌得非常之勻循啦。七七八八㗎啦，不過好勁喎嗰陣味都。係啊，佢有一種好勁嘅中菜嗰種係汁芡嘅味道。係咪中菜嚟㗎呢個？屬於咩菜嚟㗎？呢個係外國嚟嘅食譜，所以係外國菜嚟嘅。西餐嚟㗎。係啊，西餐小食。西餐啊，西餐。OK，唔好意思誤會咗佢。好啦，呢個哇！佢蕉皮真係煎到係焦香靚㗎喎。今次煎得幾好啊，我覺得。笑咩啫？真係靚㗎！你做乜笑我啊？係啦，我唔係講奉承嘅説話㗎，真係好靚㗎嘛。攞俾我而家聞到你睇睇先。哇，係真係靚㗎，係幾靚㗎呢啲叫用油不吃油。靚㗎。繼續先。我而家聞到嗰陣鑊氣咧，好似以前細個咧等緊個姐姐煎好個蘿蔔糕，唔係馬蹄糕。有咩分別？差唔多啫，馬蹄糕黃色嘅。好執着。你覺得陣味係點啊？呢個浸味啊，好香啦。咁我哋落得個汁啊，落得㗎啦落得個汁。㗎啦，落啦。落得㗎，隨時點樣落啊？一滴定係一劈？一劈一嘢轟落去。一嘢轟落去。 OK，咁佢咧落咗落去咧，佢就會極速咁索咗啲汁。好得意啊！大家咧都要收細少少個火。係，hello，見到嘅。哇！但係超級無敵香喎。好香我都想講。 OK。啊，因為佢加糖咧，所以好容易會燶嘅，所以要收細少少個火。就咁整完啊！就覺得佢得㗎啦，圓滿結束㗎啦。原本結束㗎啦。因為咧佢個汁咧，其實你整得耐得滯咧，佢會結焦嘅。哦。咁所以佢半碟有少少味咁就夠啦。 Frankie，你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要交俾你嘅，係做咗最後嘅點綴。我哋一齊嚟啊，好唔好啊？誒，你呢個啊，我呢個啊，我有少少嘢想試下。哦，好啊。本啲西餐都係咁嘅。外國嚟嘅食譜，來吧，我哋嘅 plating 都好重要㗎。喂，你呃一下咁樣，我以為我個風格唔係。有幫助㗎，我覺得有㗎。OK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成品 O 唔 OK 啊？我哋呢個蕉皮嘅脆煙肉咧就已經完成啦。雖然咧就叫 food try 啊，冇理由唔 try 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咩啊？我聽到啲咩？你頭先話咩話？我聽到話你哋 try 啦。我哋一真係食齊。得㗎，我覺得係真係好食㗎。我次煮完都有食㗎。因為拍節目一定要食啊！好嗱，我俾你3位試下先。OK，好啊，好啊。係好。Thank you。哇！好啦，我唔客氣啊，呢個 Frankie 同埋 Elton 煮嘅蕉皮。做咩笑？蕉皮煙肉，脆煙肉蕉皮。點啊？如何啊？感覺？我覺得蕉皮可以再煎得再脆少少。再脆少少會好食啲，係咪啊？咁冇理由淨係都係自私食㗎嘛，係咪先？難得我哋有現場觀眾喎。哇！嚟一講現場觀眾，你見到佢哋，知道佢哋好興奮啊！而家我哋
感受一下佢哋嗰個興奮。交俾你哋請佢哋食啦。好似冇人想食為人講嘅，佢哋有冇真係有啊？想食誒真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嘅。嚟啊！我俾後排啲嘅朋友啊，後位啊！紅色衫呢位姐姐哇！好唔好食，enjoy 啊！好食如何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形容下。唔係蕉皮，唔似生果係咪？唔似 OK，其實淨有呢句已經好緊要，我覺得係因為唔似蕉皮。你頭先請邊個食啊？紅色衫呢位姐姐，你舉緊手指公啊！佢俾咗手指公啊，係啊，咁我當你講咗話好食㗎啦，好唔好？因為你太遠啦，我遞唔到支。你有冇啲嘢想講啊？有冇先？都可以有嘅。誒嚟啊！嚟係啊！好味，難以形容。難以形容嘅好味啊！佢個 accent 好難以形容。仲有2份有冇人想食啊？哎呀，你哋想食啊？嚟攞去！嚟！請！佢食之前好認真望一望你先。為咗 Frankie 我食啦咁樣嘅感覺。好食，好食，好食。OK，點啊？如何啊？個味道好好喎，真嘅喎，認真。咁就正啦！今日非常之多謝 Frankie 同埋 Alton 咧，大成功啊！整呢一個 food try，各位咧都可以上網揾翻個食譜㗎。冇錯啦，嗱，大家記得咧要答 jackpot 問題咯喎，同埋我哋轉頭翻嚟繼續有 Mirror 同我哋玩遊戲，轉頭見。1000蚊，所以我哋事前已經抽咗4個觀眾出嚟可以玩呢個遊戲㗎啦。咁但係究竟今日我哋食嘅係咩咧？麻煩 Stanley 哇，好熱啊！好氣啊！好中意做戲啊！哇！缽仔糕呢個食物咧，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食嘅。聽聞咧，佢以前咧係一啲乾糧俾人哋攞咗喺手度啊，翻工嘅時候嗰啲嚟食嘅。係啦，咁黃色嘅咧就係黃糖啦，然之後白色嘅咧就係白糖，又或者係椰汁㗎。大家手上面有冇缽仔糕啊？喂，舉起嚟睇下先。OK，not bad。咁就食住傾咯，我哋好唔好啊？隨便起飯咁多位，隨便起飯。食白色先。問下你哋啦，Sandy，你中意食椰汁定係黃糖咧？拎住椰汁係咪中意食椰汁啊？平時唔係，我細個係真係成日食黃糖嘅，因為我通常放學咧嗰啲時間，媽咪就會俾幾蚊我去街市就買個缽仔糕食啊，仲要係多豆嘅，所以我而家揀啲多豆嘅先。 OK，即係顏色唔緊要，最緊要多豆。係啦，冇錯。哇！見到阿姜又食一啖黃糖，又食埋。喂，有好多啊！你哋隨便。我哋等翻食㗎喺度。等下先，我哋應該有其他要做嘅。好，冇人聽嘅。唔係啊，咁我哋頭先講有好大膽嘅，因為我哋有食得到快會有嘢送㗎嘛。咁其實你哋會唔會考慮自己內部搞一個比賽，自己姜度有嘢送嘅。捐啲禮物出嚟？姜度有啲嘢送，有嘢送。即呢排有啲咩？用㗎，用啫，係我會送俾大家。大家用咗牙籤，大家唔介意 OK 啦。係，我中意架車。佢 P 牌都係送俾大家。係啊，佢唔要啊呢排。喂，咁架車我有啲興趣，我想食喎。連排費驗疏，連排費驗疏。有個車位咧，俾我食得快過就可以啦。喂，嗱，講真，傾到咁上下，不如喂 Ian，係點啊？加多架車有冇所謂啊？我啊，係啊，佢有好多嘅，仔嗰個。咁啊，缽仔糕唔係佢嘅咩？車呢一 part 係。缽仔糕咧，我可以交缽仔糕出嚟咁成盤咯。缽仔糕呢一 part OK，好，缽仔糕可以。啱啦，喂，你哋遲啲開 show，即係有陣時代定缽仔糕起身，即係肚餓咪食咯，係啊。咁聽到夠啦，講到咁上下夠啦，因為即係我哋啱啱都係要爭奪架車，就我哋自己爭奪啦。係我哋嘅5000蚊又俾觀眾爭奪啦。好呢個時候請我哋4位嘅觀眾出嚟先。 OK，歡迎晒4位。 Hello 好每個人咧，大家可以企喺呢度啦，係啦，企喺你自己嗰個。要快過我先得嘅喎，咁勁5000蚊。非常之有自信啊！我哋4位嘅參賽者，咁不如我講清楚遊戲規則點樣玩啦。陣間咧，強尼大哥咧就會嗌開始嘅，咁你哋就可以咧鬥快食嗰個缽仔糕啦。食完之後咧，要單手舉起，跟住之後咧就要大嗌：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！咁樣咧為之咧勝利嘅。冇錯。咁但係你哋嗌嘅時候咧，嗌得唔夠大聲咧，又或者唔清楚啦，又或者我哋主持聽唔到嘅話咧，係唔算數嘅。或者咧，如果你個口仲有嘢食喺度嘅時候嗌咧，都係唔算數㗎。嗱，Dixon你幫我哋睇住啊嚇。冇問題啦，重要嘅嘢講3次，OK？嗱，最緊要就係食晒個缽仔糕啦，然之後你要舉高你嘅手啦，
然之後你要大嗌啲乜嘢？我係全宇宙食砵仔糕最快嘅人，咁樣咧笑咩啫？好俾力，你就完成到呢個。我一齊玩啊！你哋試唔試下嗌一次？教學級別啊！你阿姜試下，超越啦！姜試下嗌一次，嚟啊！好啊，試下嗌一次先。贏到啊！冇得攞喎！你舉手試嗌咗一次先，睇下。我一次。你係咪好難講啊？呢個係笑的容易。係啊，要好有勇氣，因為全宇宙啊嘛。係啦，你哋出得嚟，我信你有勇氣嘅。不如試一次，嗌下得唔得先？一人面前有一支咪，我哋試嗌咗先。我哋連對白都寫咗喺呢度俾你哋。我係全宇宙食砵仔糕最快嘅人。有份辦嘅，好，下一位。冇分，肯定就係佢。多啲。好尷尬，有啲情緒啊，有啲情緒，有啲勇氣嘅，有啲勇氣嘅。我坐埋都覺得要練㗎，呢個要練㗎。加油！我係全宇宙食砵仔糕最快嘅人。嗰種激動同攞奧斯卡差唔多。激動呢個有係觸動係一樣嘅。下一位俾啲感情。係俾啲爆發力，俾啲驚喜我。我係全宇宙食砵仔糕最快嘅人。大家講出嚟，好似再激昂啲。我係全宇宙食砵仔糕最快嘅人。事不宜遲，剪開個蓋先啦，冇錯，打孖有兩個，係啦，時間關係，仲有咯。嚟到我哋聽晚咧，仲有 The Tuesday 喎，咁就會有 Collar 啦，同埋佢嘅閨蜜團咧，現場幫女仔揀男仔嘅喎，咁仲有咧好多閨蜜嘅話題咧，會同大家分享，咁就會帶大家進入女性嘅世界。喂，不如聽晚之前問阿 Stanley 啦，Stanley 話都有講喎。冇轉落住，我記得睇埋 call 啦。係，睇完講聽晚繼續睇埋點正，我哋聽晚見，拜拜。Can I get your attention? Watch me.